奉主嘅名開始今日嘅崇拜聚會。詩篇23篇咁講：耶和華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致缺乏。他使我躺臥在青草地上，領我在可安可歇的水邊。他使我的靈魂甦醒，為自己的名引導我走義路。我雖然行過死蔭的幽谷，也不怕遭害，因為你與我同在，你的杖、你的竿都安慰我。願靈內甦醒，心獻頌讚歌聲，投在你的翅膀，願你施恩救拯。願榮耀歸主，高唱頌讚新歌，琴和應瑟奏鳴，樂韻歌聲齊喝，全地之歌是我主，國邦一致頌揚，讓這歌盡獻主，榮光高照諸天，慈愛達到穹蒼處，恩慈信實並賜下寬容，要說。主啊，你係帶領我哋經過死蔭幽谷嘅神，你係賜人平安嘅神，讓人嘅心得堅固，讓人嘅心靈得穩妥。主啊，我哋依靠你。願靈內甦醒，心獻頌讚歌聲，投在你的翅膀，願你施恩救拯。願榮耀歸主，高唱頌讚新歌，琴和應瑟奏鳴，樂韻歌聲齊喝，全地之歌是我主，國邦一致頌揚，讓這歌盡獻主，榮光高照諸天，慈愛達到穹蒼處，恩慈信實並賜下寬容，要說。全地之歌是我主，國邦一致頌揚，讓這歌盡獻主，榮光高照諸天，慈愛達到穹蒼處，恩慈信實並賜下寬容，要說。地之歌是我主，國邦一致頌揚，讓這歌盡獻主，榮光高照諸天，慈愛達到穹蒼處，恩慈信實並賜下寬容，要說。並賜下寬容，要說。美好的救主，患难时刻你似水蛇的帮助，主你知道平安胜过这世界。
一心信靠你，不怕任何风浪。新生的天赋，看过我心里，是我能够的坚固。你照亮我道路，引导我的脚步，我全部生命都要顺服。我要永远敬拜你，在我生命中你永远都是唯一，没有人能够取代你，我亲爱救主。有谁能够将我与你分离？我要不住敬拜你，愿你永远能给予我的生命，求你满足我的渴慕，愿紧跟随我救主。主啊，我哋要敬拜你，主啊，我哋要讚美你，因為呢個世界上冇任何人，冇任何事能夠取代你，亦都冇任何事能夠讓我哋與你分離。主啊，願你喜悅我哋嘅生命，悅納我哋每一個人面前向你嘅敬拜。新生的天賦，看顧我心裡，是我能夠的堅固。你照亮我的路，引導我的腳步，我全部生命都要順服。我要永遠敬拜你，在我生命中你永遠都是唯一，沒有人能夠取代你，我敬愛救主。有誰能夠將我與你分離？我要不住敬拜你，願你永遠能給予我的生命，求你滿足我的渴慕，願緊跟隨我救主。我要永主啊，當我哋軟弱嘅時候，求你加力；當我哋對信仰有動搖嘅時候，求你堅固我哋嘅心；當我哋感到迷茫嘅時候，求你指引我哋嘅道路。主啊，求你堅定我哋嘅信仰，行神你要我哋行嘅路，學習謙卑順服，並且時刻將你放喺生命之中最重要嘅位置。我要永遠敬拜你，在我生命中你永遠都是唯一，沒有人能夠取代你，我敬愛救主。有誰能夠將我與你分離？我要不住敬拜你，願你永遠能給予我的生命，求你滿足我的渴慕，願緊跟隨我救主，求你滿足我的渴慕，願緊跟隨我救主。而家係讀經時間，
經文係腓立比書3章8節。不但如此，我也將萬事當作有損的，因我以認識我主基督耶穌為至寶。我為他已經丟棄萬事，看作糞土，為要得着基督。當日保羅為主丟棄萬事，將所有物、所有事都看作糞土，係因為喺佢信仰嘅路上，佢深深經歷到基督嘅大能、基督嘅愛，比一切都更加寶貴，以致佢可以甘心樂意，一生為主擺上。但願我哋都可以有保羅同一嘅心志，以認識基督為我哋嘅至寶，全心全意去跟隨佢。在光中你就像我，點亮我裏面的黑暗光景，失去我的軟弱，你堅定我的生命，擁抱我，這抱在你懷裡，你堵住我的生命，遮蓋我心中的所有恐懼。你是我的一切，主，我單單依靠你，我要抬起頭定睛來仰望你，讓我們單單敬拜你，讓我們在主裡歡喜，用盡我全心全意，更多更深的認識你，讓我們單單來愛你，超過一切的渴慕你，你是我唯一渴望，耶穌。你注入我的生命，遮蓋我心中的所有恐懼。你是我的一切，主，我單單依靠你，我要抬起頭定睛來仰望你，讓我們單單敬拜你，讓我們在主裡歡喜，用盡我全心全意，更多更深的認識你，讓我們單單來愛你，超過一切的渴慕你，你是我唯一渴望，耶穌。讓我們單單敬拜你，讓我們在主裡歡喜，用盡我全心全意，更多更深的認識你，讓我們單單來愛你，超過一切的渴慕你，你是我唯一渴望，耶穌。弟兄姊妹，主內平安。我記得喺幾年前咧，我喺會上介紹一本漫畫書。我唔知大家咧有冇去睇過。咁呢本漫畫書叫《同行最美的陪伴》。咁裏邊咧好多嘅故事咧，係透過一個漫畫將一啲屬靈真理咧
嚟到描繪出嚟。咁其中一個漫畫裏邊咧，我好記得咧，好觸動嘅。有人就話：佢話神啊，保護我啦！嗱，佢已經不如祈禱，但係佢祈禱裏邊，佢覺得點解我祈禱咗，仲有啲嘢攻擊到我咧？佢話點解神啊？點解啊？呢個有時都係喺我哋嗰種情況裏邊好相似。但係當呢個人佢嚟到慢慢去睇嘅時候，發覺原來有好多巨大嘅石頭掟咗喺耶穌身上。呢啲石頭當掟喺耶穌身上嘅時候，然後點啊？耶穌阻擋咗，然後只不過呢個碎石點啊？滴咗我哋嘅身上邊。耶穌話：對唔住啊，唔好意思，我擋嘅時候有啲嘢點啊？破碎咗，跌咗一粒落嚟。你好唔好啊？你仲好邊？咁啊，其實呢個嘅故事裏邊咧，令我都好觸動。有時我哋嘅埋怨裏邊咧，其實唔應該埋怨，應該要感謝神，因為神已經點啊？將好多嘅困難減到最低，一個我哋能夠承擔嘅程度。所以當我哋要留心醒嘅真理教我哋咧，原來跟從主嘅人，我哋某程度要受苦，因為聖經話，凡立志喺基督耶穌裏敬虔度日嘅，都要受逼迫。咁唔知你同我預備好未呢？今天早上咧，我會透過《使徒行傳》保羅一個見證，佢嘅人生裏邊話俾佢聽，其實我哋信徒係需要堅守信仰。首先我先睇睇經文咧，我睇《使徒行傳》14章21到23節。先點講咧？佢話對那些城裏嘅人傳了福音，使好些人作門徒，就回路斯德、以哥念、安提阿去，堅固門徒的心，勸他們行守所信的道。又說：我們進入神的國，必須經歷許多艱難。二人在教會中選立了長老，又禁食禱告，就怕他們交託所信的主。保羅勸勉當時嘅路斯德、以哥念、安提阿嘅門徒話：我們進入神嘅國，必須經歷許多艱難。點解保羅講呢件事呢？如果我哋嚟到去讀聖經，我哋知道前文講緊乜嘢呢？就講當時保羅佢嚟到傳福音裏邊，因為猶太人嘅嫉妒，好多猶太人點啊？就攞石頭嚟打保羅。咁打到個地步裏邊點啊？佢覺得保羅已經死咗，然後就將保羅點啊？拖出城外掟喺度。咁你諗下，如果拖出去，佢覺得你點啊？好似死咗掟喺度，似乎保羅喺裏邊點啊？嚟到裏邊已經係打到咧重傷。不過唔知點解先話咧，保羅轉頭咧佢就起翻身喎。跟住首先就講聖經啦，佢就去到點啊？勸勉好多信徒，佢話我要行守所信嘅道，提醒我哋要堅固自己心。保羅成身帶住傷嚟到鼓勵信徒唔好怕，因為我哋在神嘅國經歷好多嘅艱難。事實信仰裏邊，我哋要走過好多困難嘅路，唔係一帆風順。所以喺呢度咧，俾我哋睇到咧，即使使徒保羅都要咁樣經歷，而且當你讀下使徒行傳後邊咧，似乎呢個只係個開頭，佢仲有好多嘅患難嚟到等緊佢。咁我相信咧，神對我哋每個人嘅量度係不一樣。但係我哋或許多少按照我哋嘅程度，我哋受嘅難處可能會越嚟越大。為咗點啊？嚟到訓練我哋。咁我哋就透過保羅嘅身上嚟到睇咧，如果喺咁嘅患難裏邊，我哋點樣能夠繼續前行咧？咁我相信咧，好多人我哋達唔到保羅呢個受患難嘅程度，但係佢裏邊點去學習嚟到喺呢個信仰裏邊堅持嘅秘訣咧？佢係我哋嚟到需要有。第一個秘訣係乜嘢？第一個秘訣就係話，保羅點解能夠忍受苦難呢？佢好知道，因為主嘅同在係實在嘅，主係從來冇離開過佢。我哋發覺到唔容易噶，因為保羅喺佢人生去作神嘅工裏邊，佢的確你會受到好多人嘅迫害，因為魔鬼唔願意佢嚟到將福音帶俾其他人。所以藉着唔同嘅人要嚟到影響緊保羅。咁保羅點算啊？喺咁多患難裏邊，佢深信一件事：神嘅同在係冇改變過。因為神嘅同在，佢能夠面對到好多猶太人嘅敵視。咁你知道佢原身係猶大嘅拉比，佢係熱心喺法利賽嘅教門。但係當佢嚟到成為基督徒嘅時候，猶太人對佢嘅敵視係從來冇減短過，而且點啊？係不停嘅要嚟到追殺佢。咁再當保羅同呢個嘅猶太人嚟到決裂嘅時候，你發覺到當時裏邊點啊？唔容易。當佢去到哥林多嘅地方傳福音，原身猶太會堂裏邊嚟到傳揚，但後尾同會堂裏邊猶太人決裂咧，佢就引領到會堂裏邊嘅
基利斯布嚟信主，好多哥林多人都嚟到受洗。嗱，咁你見到保羅喺呢個時間裏邊工作點啊？係好成功嘅，好值得慶賀嘅。但係當我哋讀聖經，你就發現一件事咧。佢話夜間主點講啊？主話不要怕，只管講，不要禁口，因有我與你同在，必沒有人下手害你，因為這城裏我有許多嘅百姓。奇怪喎，工作完成有大嘅成就，點解會驚啊？其實你諗下咧，保羅好明白點解會驚啊？因為當你嚟到成功嘅時候，好多人會窒到你。所以中國有句說話咧，人怕出名，豬怕肥。似乎呢度咧喺裏邊就會見到點啊？呢個危機嚟，好多嘅人會嚟到敵視。哇！保羅你咁有工作嗰咁多人跟你，唔跟我哋喎。咁你知道同行如敵國啊嘛？如果隔離個鋪頭好生意啊，咁好多人都會窒到啊。點解佢嗰邊會咁好生意啊？好多人就嚟到點啊？要去。保羅心知肚明，因為佢從14章到18章已經經歷過好多次呢啲事情，佢好有經驗。當呢個成功嘅時候，正正就係仇敵嗰種要嚟到迫害嘅時候。所以發覺保羅裏邊咧喺成功當中，佢唔係感覺到喜樂，佢裏邊反而好多驚恐。事實成功背後咧，又係好多嘅陷阱會出現。咁大家咧都見過呢個 logo 係嘛？知唔知 logo 係咩嚟噶？呢個就係米芝蓮嗰個飲食指引。即係米芝蓮咧，成日都評價下究竟咧邊度好食啊，1星、2星、3星係嘛？咁但係咧就原來因為好多人做個統計，做個研究，佢話當呢間鋪頭獲到呢個聲譽，可能攞到1星、2星、3星好一樣嘅。佢話其實攞到達到星嘅一啲嘅鋪頭咧，其實佢好多時會加速會退場，佢會點啊？執笠。因為點解？當你出名嘅時候，你嘅租金係會加嘅，你嘅供應商係向你點啊？索取更多裏邊嘅報酬，因為你係米芝蓮啊嘛。咁上就咁講咗句説話喎。佢話原本一個榮耀仲讚賞你得到摘星咧，而家變成一個追魂曲，即係攞你命。咁呢個即係亦都真係好多香港食肆都發覺咧，佢寧可唔要升，有粒星之後咧，麻煩好多人追嚟咧，再做唔切。做唔切質素下降咧，負評又嚟，即係好多個問題會出現。咁所以好多人另外咧，佢唔會接受呢種嘅評價，唔好嚟到搞我。事實係真嘅。所以當保羅同猶太人有種正面衝突嘅時候咧，你發覺到喺呢個地方裏邊點啊？佢係被猶太人窒到，嚟到被仇恨。好多猶太人要嚟到迫害佢，所以你發覺到喺保羅嘅人生嘅裏邊點啊？佢好深知道嘅。被窒到。被仇視係必然。所以喺呢種嘅攻擊裏邊，其實保羅裏邊唔容易面對。特別嚟到我哋喺我哋呢個時代裏邊咧，特別而家呢個資訊發達，我哋咧喺嗰個網絡嗰個嘅裏邊好多嘅人點一啲嘅，即係一啲嘅網紅啊，好多嘅説話。有時好多嘢你會發覺到點啊？有少少嘢問題，啲人就會追擊㗎啦，就會抨擊㗎啦。任何嘅嘢都會被歪曲嘅。所以有少少風吹草動咧，就帶嚟問題。所以嗰個教裏邊咧，如果你行差踏錯咧，好多人就會群起攻之，唔理你有幾大嘅身份。咁嗰啲人咧講嘅時候冇所謂嘅，批評與你點啫，咪走咯。但係嘢嚟到好多嘅問題會出現。唔單止咁，甚至喺敵對嘅信仰嘅裏邊，好多人係會批評基督教。呢個正正喺裏邊，無論你有冇去得罪，其實好多人因為你係信徒。佢有時個批評裏邊會帶嚟到好大嘅困難。咁加上咧，其實保羅嚟到哥林多裏邊咧，真係唔容易做。點解？你要知道哥林多教一個咩教會咧？冇錯，好多人信主啊。但係我哋讀過哥林多前書，你會知道點啊？哥林多教會一間敗壞嘅教會。信仰上邊佢哋放鬆，有人可以娶咗後母做妻子，生活裏邊可以大家鬧交打上法庭。喺佢哋嘅生活裏邊有放蕩好多嘅淫亂嘅事情會出現，亦都喺罪惡裏邊佢好放縱，佢哋好多時唔覺得有問題。咁所以諗下，啲人話你睇下，哥林多人信主，哇，佢哋幾差。咁你知道保羅你帶啲人信主，啲人會歸喺你嘅身上，將個杖歸身上。你帶啲咁嘅人，啲人信成點？事實噶，今日我哋好多時基督徒做得唔好，鬧邊個？鬧耶穌，鬧神。
鬧教會、鬧啲牧者，好多人會歸咎。所以你發覺到保羅去做嘅時候，唔單止要面對好多外邊攻擊，亦都點啊？睇到自己裏邊嘅信徒唔生性啦，所以佢真係裏邊好艱難。過咗1年8個月呢邊嘅作工，當佢離開冇幾耐，佢哋又變質，啲人嘅聲音又嚟。所以你見到保羅點啊？佢話眾教會嘅事壓喺佢身上邊，真係好辛苦。亦都點解佢被猶太人常常抨擊攻擊？因為好多信徒真係做得唔好，佢哋攻擊保羅係大有話題。所以喺呢啲情況裏邊，做得好嘅佢哋唔會理嘅，做得唔好啲不停嘅放大。所以你見到裏邊點啊？唔容易啊！所以有時作為教牧都係嘅，你做幾多嘅工作幾多都冇，啲人成日記得你做得唔好嘅嘢。即係我成日好似守龍門，你救幾多球都冇用，你失一球咧就被萬人指責。所以喺呢啲境況裏邊唔容易。咁喺呢個咁難嘅裏邊點算呢？但係我哋感謝神，神俾到我哋唔係睇住一個難處。神係叫我哋要注意佢嘅應許，所以喺呢個地方裏邊，首先記唔記得主話不要怕，只管講，不要閉口。呢個係指着神嚟到應許保羅，唔需要驚啊！神要讓佢嘅工作能夠有成就。主唔係讓呢句說話空空咁講，而係佢預備咗好多恩典。咁我知道咧，當保羅喺哥林多教會嚟到傳道嘅時候咧，佢為咗避免俾人哋批評，因為咁多批評。佢就唔要受哥林多教會1分1毫嗰種嘅費用嗰啲嘅資助或者嗰種嘅顧念，佢免得話佢為你混亂神嘅道，因為當時的好多假先知嗰啲假師傅真係咁樣做，挨街行又騙好多嘅人。保羅唔要做呢樣嘢，佢有權可以嚟到接受福音養生，但係為著福音唔被批評，佢1毫子都唔要，1分錢都唔要。喺咁嘅緣故裏邊點算啊？即係夾帳棚咯。咁但係你知道人嘅身體裏邊咧，體力有限噶嘛？你有積搭帳棚，你咪時間少啲傳福音係嘛？事實當你帶住一個嘅困難、一啲嘅難處去做，佢唔單止讓自己，要養晒所有嘅同工，所以好努力作工喎。但係神就好清楚，不要怕，只管講。點講啊？我仲要做工。但係當我哋讀腓立比書，我哋知道咧，原來當時神已經點啊？安排咗腓立比教會有人要將一個奉獻點啊帶過嚟，特別保羅喺腓立比書裏邊去感謝腓立比教會，佢哋自己喺缺乏當中，佢哋願意點啊？你要顧念到保羅嘅工作，佢哋喺極艱難嘅時候為保羅預備咗佢哋嘅金錢。所以當呢啲嘅愛心嘅饋贈成為到喺哥林多服侍期間裏邊一個供應。雖然我供應未必係足夠一切。保羅起碼減少咗積搭帳棚嘅時間，多咗時間點啊？能夠嚟到去作神嘅工。神用金錢供應佢，不過其中一種明證。但神話更加重要乜嘢？唔係嗰啲錢，係有神嘅同在。神嘅同在先至係我哋最重要一個幫助。所以我喺一啲團契裏邊幫我哋起名咧，我有個亞字個米字做乜嘢啊？提醒我哋記得一件事，最緊要。呢個團契裏邊唔係有團友，係先有神嘅同在。有時好多人嘅團契唔一定好嘅，因為大家吃喝玩樂，完全冇神嘅心，咁又點？但最緊要神嘅同在，我哋能夠有一個恩典，讓神要吸引人嚟到其中，呢個重要。而且神保證點啊？保羅，你唔使擔心，佢話必會有人下手嚟到害你。所以當我哋讀到使行傳，你見到當時猶太人。好想藉着羅馬官迦流控告保羅啊！佢傳呢啲異端嘅道，希望迦流你點啊？落手嚟到懲辦保羅。但我哋發覺到一件事，當佢去控告嘅時候，呢個迦流咧卻係點啊？我唔參與。迦流覺得呢個根本係你哋嘅紛爭，唔需要嚟到告，我唔會去牽涉喺裏邊。呢個唔公平嘅審訊就係因為呢個迦流將呢個唔公平嘅審訊嚟到填停咗。咁所以保羅唔嚟到被影響。所以你見到神真係掌管住一切，佢唔單止喺金錢上供應，神喺好多事情上邊都為佢開通達嘅道路。所以弟兄姊妹喺我哋嘅心裏邊，我哋有冇嚟到認定我哋嘅神係掌管一切？係環境有時好多嘅變化，好多嘅困難係會出現，但係神你要掌管，佢知道乜嘢係我哋嘅需要。神喺保羅缺乏嘅時候，已經喺嗰邊預備咗腓立比教會遠程將嗰啲嘅需要點啊送過嚟，
亦都喺迦勒嘅心裏邊做咗工。呢啲只係猶太人裏邊嘅紛爭，唔好走去搞。見唔見到神掌管住一切？而且神話你要去傳講啊！頭先睇過嘅經文話，因為喺呢個地方裏邊，神有好多嘅百姓，所以你要去帶人去信主，讓神嘅百姓被顯明出嚟。咁嚟啦，咁我點知邊個係神嘅百姓？呢個就聖經裏邊嘅特別。我同你唔知道，但神知道。當你同我認真去傳福音、傳講、引人信主、好好做見證嘅時候，神會藉着我哋嘅傳講、我哋嘅見證，嚟到吸引唔同嘅人嚟到歸向咗神。你同我冇辦法知道邊個係屬神嘅人，但係當福音傳講出去嘅時候，人嘅回應就讓佢哋被顯明出嚟。神會親自引領嗰啲歸向神嘅人嚟到神嘅面前。問題你同我係咪忠心嚟到服侍呢？今日好多人咧成日想講，咁我做咗好似冇乜果效。唔係㗎，其實個過程裏邊，神讓好多人讓福音種子種喺度。好多人唔一定喺我哋教信主，可能佢聽咗福音喺呢一間教會信主咧。神都讓我哋嚟到承受咗嗰個撒種嗰個恩典，有時會收成，但係喺裏邊我哋唔好嚟到停止忘記。有時真係唔知嘅。比如喺我自己咧，我真係好感受到神嘅恩典。其實最初我唔係想翻嚟教會，係因為我同學話好想翻，冇盤，叫我可唔可以幫佢陪佢一齊翻。咁我就即係唔係好想翻嘅，因為我都好敵視基督教。咁但係我個 friend 叫我陪佢，咁我哋有得成日咁嘅年青人，真係兩肋插刀，梗係幫你啦，陪你啦。點知陪佢翻教嘅時候咧，佢就嚟一次，我就唔知第一次我留直到而家都停喺度。佢又未信主。我話信咗主，呢個係好難想象嘅。起初係有心係佢話要翻，我係陪伴，我係諗住走嗰個，但係咧我卻留低咗。神藉着咁嚟到讓我嚟到歸主。所以頂住我哋有時我哋都要知道咧，唔好嚟到灰心。神係一個奇妙嘅工作，唔好俾外邊好多嘢影響咗。有時我哋會計較好多，我哋有時要忍耐嘅等候主，知道主嘅心意喺裏邊咧。係會慢慢顯明。事實聖話咧，哥林多人保羅話：你哋咧中間點啊？智慧、能力、尊貴嘅都唔多，即係話佢哋真係好低下階層嘅人，佢哋好普通嘅人。不過神話佢哋嘅恩賜卻每一樣不及其他教會。你有冇諗過？即係佢哋裏邊原來當信主，神係使用佢哋有好多恩賜，能夠嚟做服侍。有時呢個都係我牧會裏邊咧會發覺到一個事實咧。有時有電腦問題咧，我問啲讀電腦嘅人咧，好多都搞唔掂。我問咩人咧？問嗰啲咧冇乜讀過電腦，不過好中意電腦嘅人。佢哋係搞得掂。所以好奇怪喎，有時恩賜真係唔係你同我可以想象到。問題就係神透過呢件事告訴我哋，唔好憑外表睇人。我哋用信心嚟到作工，我哋要帶住主嘅愛嚟到服侍，我哋嚟到慢慢會睇到神嘅恩典興起嚟。好多人係咁樣被招聚嚟到歸向咗神，呢個係我哋要睇到，同時同佢感謝神。唔單止咁，保羅更加要俾我哋認識一件事情，喺我哋嘅服侍嘅當中裏邊，我哋唔單止有主嘅同在，我哋其實喺個服侍嘅過程裏邊，有時我哋面對好多挑戰難處，人心肉做，我哋都會喪氣嘅。唔好覺得在傳道唔會喪氣，我哋都會喪氣。頂住都會喪氣，有時喺事務裏邊好冇果效，神就喺當中嚟到讓我哋體會到佢嘅同情。點解咁講啊？因為當你睇下聖經點講咧，佢話呢度《使徒行傳》23章裏邊咁講，佢話於是大大地喧嚷起來，有幾個法利賽黨嘅文士站起來爭辯說：我們看不出這人有什麼惡處，倘若有鬼魂或是天使對他說過話，怎麼樣呢？那時大起爭吵，千夫長恐怕保羅被他們扯碎了，就吩咐兵丁下去，把他從眾人當中搶出來，帶進營樓去。當夜主站在保羅旁邊，又對保羅說：放心吧，你怎樣在耶路撒冷為我作見證，也必怎樣在羅馬為我作見證。點解會有呢段嘅聖出現呢？其實就當時保羅嚟到去傳福音，喺外邦傳福音翻到嚟耶路撒冷嘅教裏邊咧做見證分享，當時人就話：有人聽到你咧，又聽話你唔係幾好喎，你唔守律法喎，不如咁啦，
你上聖殿裏邊為某幾個人點啊？佢哋起咗誓，佢哋咧要還願，你幫佢哋出個規費去聖殿嗰度做啦。咁當時好多嘅亞西亞嚟嘅猶太人就見到保羅，哇！保羅帶外邦入去聖殿，污穢聖殿，引動咗全城嘅猶太人點啊？一聽到點啊？好多人又咁噶嘛，聽到嘢唔會理真定假，衝咗出嚟先噶嘛。佢哋衝出去做咩啊？要揼保羅。全城嘅人走到嚟點啊？好想嚟到點啊？逼佢要殺佢，即係話閂埋聖殿就落手啦。嗱，咁你見到當時裏邊點啊？佢哋好想處決保羅嘅喎，但係保羅冇懼怕呢個敵視咧，反而保羅點啊？就同佢哋嚟到去對話，好希望點啊？透過呢個對話有機會向我哋傳福音，能夠嚟到叫到佢哋嚟到歸主。保羅點啊？佢就唔緊要，佢就最緊要有機會咧説話，同佢哋點啊嚟到做。但係全猶太人係非理性啊嘛，你用理性講話，但係一個非理性嘅時候點做得到啊？咁當時就起哄啲人要殺佢，咁啊起哄到地步，波發覺喂唔得喎，冇講唔到道理喎，點算啊？各位睇到啦。會眾當中一半係法利賽人，一半係撒都該人。咁保羅咧就引申咗一個神學問題出嚟咧爭論。佢就提到天使，因為法利賽人係接受天使，撒都該人唔信有天使，唔信有鬼神。咁當時裏邊咧就拗撬啦，啊咁啊猶太人裏邊咧喺拗嘅裏邊點啊？咁啊撒都該人就覺得佢講錯，法利賽人佢哋又冇錯，嗱咁喺裏邊對敵。咁兩批人咧就為咗呢個神議題爭論咧，保羅就喺中間。咁頭先讀過聖經嘛，佢啲人就喺一邊拉住。咁聖經話咧，幾乎將保羅扯碎。嗱，講真嘅喎，即係咁樣拉法咧，五勞七傷。咁所以當時裏邊嗰個嘅猶太觀念啊，就嚟到將保羅帶咗，因為呢班人嘅爭論裏邊咧，非理性啊，再唔走嘅話咧，扯下咧，一陣就保羅殉道噶啦。嗱，即係你見到嘅情況裏邊唔容易。嗱，保羅想用好多方法嚟到去改變，嚟到做，但係你見到神冇讓呢件事奏效。嗱，所以喺咁嘅裏邊諗下，保羅嘅人係點啊？其實裏面相當之沮喪。我好想嚟到叫到我百姓嚟到得恩蒙恩得救。所羅馬書話嘛，佢為到佢百姓裏邊好想佢哋悔改。嗱，所以保羅把握每個機會，但我忘記咗神係用佢做外邦人嘅使徒，即係話你喺猶太裏邊全部冇用。佢哋唔聽你講，咁啊事實係唔同人做唔同嘢，唔係乜嘢你都要做得到。嗱，所以喺呢個地方裏邊，你發覺到嗰種嘅困境，叫到保羅心裏邊好難過。但係更難過嘅仲喺後邊。記唔記得點解佢要嚟到呢個地方獻祭啊？就係當時雅各話啊，不如你咁樣做，咁啊等猶太人咧順啲氣，覺得你唔係破壞律法。好多人建議佢做啲嘢噃。但係當保羅喺受苦裏邊，你發覺呢班弟兄去咗邊啊？呢班弟兄裏邊冇一個人留喺度，叫佢一齊上去為到嗰啲人出規費嘅人冇出嚟幫佢。遭患難嘅時候，耶路撒冷嘅教會一個人都唔見，嗰班做領袖嘅都唔見，啊長老雅各都唔見。好啦，亦都冇一個人出嚟為佢講一句好說話。有冇見到教會祈禱啊？聖經經文裏邊冇記載到，似乎耶路撒冷教會直頭沉靜，連祈禱都冇。嗱，你諗下，如果你係保羅，我真心嚟到好想調和中間大家紛爭，唔平息猶太人嘅誤解，我願意退一步，我嚟到點啊？嚟到咧出呢個還願嗰個規費獻祭。其實新約咧做咩呢啲咧唔使做啦。保羅都話退一步都願意做。但係佢得唔到一個好嘅結果，更難嘅係得唔到弟兄們嘅支持。個個話幫你，但到有時候冇一個人記得你，就丟低你喺呢一度，俾猶太人糟質，俾猶太人嘅質問，冇一個人嚟到理你。嗱，所以你諗下喺呢種嘅情況裏邊，保羅嘅心係點啊？佢嘅心裏邊其實係相當之難。嗱，所以你發覺到俾人出賣，其實我相信喺我哋好多人嘅經歷裏邊，我哋個氣好氣憤，好難接納。呢啲朋友嚟噶嘛，呢啲弟兄嚟噶嘛，點解會咁？當你最需要幫助嘅時候，冇一個人理你，你明明嗰種好凄涼，嗰
嗰種淒涼嘅裏邊，你講乜都冇人會幫你，完全無助。所以你明白以利亞點解要求死啊？因為求死裏邊就覺得哇，我咁努力，我就為以色列人，點知佢哋轉個頭又離棄我，耶洗別要殺我，冇人會幫我。你明唔明覺得做完得個吉啊？裏邊真係裏邊點啊？唔想啊！所以你又話求死，其實保羅會唔會啊？保羅我想佢如果神唔說話，佢心裏邊真係唔想。所以有啲人覺得，哎呀，點解你哋傳道人咁冇吉士啊？咁容易退後？講嘅人好容易啊！其實有冇諗過，當佢喺孤單嘅時候，你在邊？好多人冇做過呢樣嘢，所以你發覺到，如果係你喺咁情況，你想唔想侍奉？我相信你一定唔會侍奉。但我感謝神，保羅裏邊經歷到一樣嘢，就係主自己嚟好鼓勵。所以時咧，我哋都要學一樣嘢咧，唔好將我哋目光放喺人嘅身上。如果將目光放喺人嘅身上，你一定會喺侍奉裏邊退去。我哋作為傳道嘅神，要學自提醒自己，我哋要將眼光定喺神身上。我當得嘅利，我當得賞賜都唔係從人嚟。我哋要認定係神自己負責，我哋忠心就夠啦。可能人對我哋唔公平唔緊要，有一日去到神面前，一定會睇得到。神一定會講，主點講啊？主話放心，你怎樣在耶路撒冷為我作見證，也必怎樣在羅馬為我作見證。主話放心係鼓勵保羅。唔好灰心喪志，因為你嘅主場不在耶路撒冷，喺羅馬。你要做外邦使徒嘛？你點會喺呢度做得到工呢？神差你要遠遠往到外邦去，你要喺羅馬為佢做見證。嗱，主嘅說話係話保羅可能佢用咗好多佢嘅計謀心思，嗰個唔錯啊，因為嗰個唔係主嘅心意。但係主喺呢度冇責備佢，主嚟到係鼓勵佢唔好灰心。主欣賞佢對神嘅心，不過你嘅方法錯。主話你將要喺羅馬為我作見證。所以主提醒佢點啊？要預備。佢話俾你聽，而家冇做好似失敗咩？但係真正嘅戰場不在這裏嘛。我成日話咧，我哋有時咧贏咗一場仗，輸咗整場戰爭，係嘛？有時唔係呢一刻裏邊嘅重要。主就提醒佢唔好嚟到點啊？灰心啊！有時我哋都似保羅一樣，我哋一種灰心失敗嘅感覺。但係主告訴我哋，失敗嘅感覺唔係等同失敗嘅事實。好似耶穌基督被釘死，門徒嘅失敗感覺好強，耶穌死咗。但係呢個唔係一個失敗事實，如果 finish 咧係成了，唔係完了。呢個係成就咗救恩，要等候時候。所以喺裏邊，主提醒佢唔好嚟到懼怕，唔好嚟到擔憂。所以詩篇裏邊咧138都話咧，主係點啊？主係會鼓勵我哋，使我哋心裏邊有力量。問題嚟啦，弟兄姊妹，我哋會唔會聽主嘅聲音咧？有冇嚟到安靜在主面前？有時真係需要，因為今日我哋人真係好繁忙，我哋24小時機不離手，我哋俾好多信息侵佔，我哋一個好安靜去聽神嘅話，安靜讀神嘅話，安靜向神禱告時候，可能都好少。甚至好多人今日靈修生活，只係攞個 Apps 睇5分鐘，聽到啲咩咧？讀到啲咩咧？你冇辦法聽到主嘅聲音，你得唔到安慰。但係我哋需要嘅係真係學習親近主，學習聽佢嘅聲音。我哋喺聽佢聲音裏邊得到主嘅安慰鼓舞，透過神嘅話鼓勵我哋，透過話蘇醒我哋嘅心靈，真係需要嘅。我好記得喺我自己讀書年幼嘅時候，喺我自己人生裏邊都一個好孤單，好多人都覺得咧神唔會恩待我，因為我要侍奉。有啲人覺得我話你咁啊，考試仲要侍奉，你傻嘅。我啲同學個個都走咗去啦，去讀書去溫習，唯獨留低咗我一個人。喺好難嘅裏邊，當時我讀到詩篇第3篇第3節大衛逃難嘅時候。佢話耶和華好多人說我得不在耶和華嘅幫助。佢話但係你使我抬起頭來。詩篇第3篇我嗰時讀過幾次嘅，唔知點解靈修嗰次讀起呢篇詩裏邊好大感動，呢句聖經放大咗。我讀嘅時候一路禱告主啊，許多人說我得不着耶和華嘅幫助，依家情景係咁樣，但係你係叫我抬起頭來。
我知道神啊，你叫我抬頭來，我考試裏邊一定唔會失落，一定會有見證。所以當後尾我考試嘅結果出咗，就問我你點考？我知道係主上賞賜，呢個唔係我應得，係神額外嘅恩典。弟兄姊妹，其實我哋要得到主鼓勵，我哋先會向前。事實喺我人生裏邊好多啲經歷就係神嘅話會鼓勵。但我想問今日弟兄姊妹，你會唔會冇乜聽到神嘅聲音？如果係嘅時候，我哋需要重新嚟檢視。我哋呢位主係願意隨時嘅安慰，隨時你要幫我哋。施恩座條路係打通咗，但我哋有冇進到施恩座前呢？有時我哋忘記咗，今日要重新去到神嘅面前，投靠佢，告訴佢，經歷佢，讓我哋嘅生命裏邊一點一滴積聚對神嘅認識，俾到我哋力量。唔單止咁，我哋唔係一種捱打狀態，我哋更加要主動。因為聖經裏邊耶穌話過，提醒我哋要跟從佢，要同佢同行，背十字架跟從佢。耶穌係同我哋同行嘅，佢唔會忘記我哋。嗱，所以當你睇《使徒行傳》27章點講呢？佢話眾人多日沒有吃什麼，保羅就出嚟站在他們中間。當時有船難，遇海險，2個禮拜裏邊不見天日，喺海上漂流，個個都食唔落飯。保羅話：眾位，你們每當聽話，不可離開克里底，或者叫革哩底，免得遭這樣嘅傷損破壞。現在我還勸你們放心。你們性命一個也不失喪，唯獨失上死船。點解？因我所屬所羨慕嘅神，佢嘅使者昨日站在我旁邊說：保羅，不要害怕，你必定站在該撒面前，並且與你同船嘅人，神都賜給你了。所以眾位可以放心，我信神怎樣對我說，事情係要怎樣成就，只是我唔必要撞在一個島上。嗱，保羅喺呢度。佢因為知道呢位主係一路同佢同行，雖然呢個時間裏邊係藉着使者，唔係前邊係主自己親自說，但係保羅心裏邊點啊？佢喺過往經歷裏邊，佢已經知道神係冇忘記啊，所以冇轉落去信心。冇哎呀低咗等啊，就都唔係親自同我講，神可以用好多方法對我哋說話。問題嚟啦，神嘅說話係能夠俾到我哋動力。佢相信神嘅應許，神係同在，亦都係同行。佢冇離場。佢話不要害怕，唔係話冇難處。佢好清楚㗎。神唔係叫我哋逃避難處，佢係鼓勵我哋要積極，不要害怕。點解？難處係實在嘅，困難係真實嘅。不要害怕，鼓勵我哋面對，因為咧有一位要加力量俾我哋，我哋能夠面對。保羅話唔使驚啊，我哋會撞喺個島上邊嘛，撞喺島上邊點會唔驚啊？但係保羅好清楚，會撞喺島上邊。而家撞喺島上邊，其實船係點樣着陸啊嘛？明唔明啊？嗰個撞都係好大難處，但係能夠點啊？救得救，冇一個人會喪生。嗱，聖經話詩篇25篇10節就話，耶和華必將指示嘅路指示我哋。神指示咗佢，神喺我哋心中嚟到帶嚟到力量。跟住保羅話食飯啦，14日食唔落飯，真係好驚嘛。但係保羅就攞起嚟先食先，俾佢睇食飯。點解？你唔食飯，一陣點有力去逃生啊？係嘛？你餓啦啦，神要救你都救唔到噶嘛？你做翻你嘅責任。你見唔見到呢個係帶嚟一種力量啊？能夠去食飯都係一種力量嚟。有好多人真係受到食唔落。喺呢個時間裏邊，神說話係帶嚟到一個力量，俾到我哋能夠勝過難處。所以時咧，我哋都需要咧。學一啲古舊詩歌啊，因為而家嗰詩歌咧，就有時都係神呵護我哋，但係唔知點面對難處。我唔知大家有冇唱過呢首詩歌？神未曾應許，神未曾應許天色常藍，花香滿途，但神應許生活有靈。呢個係有時我哋要重新睇聖經裏邊，好先講，我哋唔一定係一帆風順，我哋可能要比別人走更多路，但係更多嘅路裏邊係俾我哋睇到神嘅恩典更多。睇到更多嘅地界，睇到更多嘅恩典，要鼓勵我哋嘅神係真神，佢唔係被難處困住，就正喺難處裏邊，我哋能夠向前行。神更加要告訴我哋，我哋要注視嘅，不要害怕，係提醒我哋呢個應許難處係會存在，但係點啊？神有恩典，神話過全船人都必定得救，全船人都必定得救嘅時候，呢個係一個好大嘅盼望。
有冇呢一種嘅認定？難處克服，所有保羅話咧要食飯，後尾點啊？得啲船嗰啲小船走咗佢，跟住點啊？抌咗嘢，跟住點啊？拋落去，大家要游上岸嗱，即係好多要做。但係神俾到佢有盼望，唔係帶住冇盼望試下啦，唔係試下，我知道定得嚟到經歷，因為我哋個神係嗰啲無謊言嘅神，佢一定叫到佢嘅話喺我哋面產生咗力量，佢要俾我哋學習去信靠佢，去等候佢。我記得好多年前咧喺神學院一個夏令會裏邊咧，我聽到個院長嘅祈禱，佢祈禱特別，因為當時咧我哋面對緊打風啊，要落雨。咁另外如果打風落去就冇。我院長點祈禱咧？佢話神啊，求你用你全能嘅手，暫時托住啲雨水。嗱，佢冇話唔准落雨，佢暫時托住雨水。啊！我聽完呢個祈禱，我成日都記得呢個祈禱。每次遇到呢啲大約就神啊，求你用你全能嘅手托住雨水，俾到我哋點啊？能夠嚟到去繼續去服侍你。啊！我哋唔係阻止神嘅作工，我哋求神嚟到顯明佢嘅心意。跟從主嘅路上邊好多難處嘅，好多難處，但係呢啲難處有時我哋睇為一個訓練，俾到我哋嘅經歷。神讓好多難處喺生命留下啲烙印，係俾我哋記得呢個係神曾經作為，俾到我哋能夠點啊？終身受用。所以叫咩？羅馬書點講啊？患難生忍耐，忍耐生老練，老練點啊？生盼望。患難係有，但係患難唔係個終點，患難只係個起點，係有盼望，盼望不至於羞恥。嗱，即係呢個係我哋要從聖經裏邊得到嘅學習。你今日注視啲乜嘢？係有好多困難，但我哋注視嘅個盼望。保羅睇到人生好多難處咩？佢話今生好多嘅苦楚，要比眼前將要顯眼前榮耀不足介意。佢睇到佢嘅盼望。今日你同我有冇呢種屬靈嘅操練呢？唔單止咁，保羅更加認定神藉着呢個機會要俾佢哋做見證。話神話不要害怕，佢透過呢句說話告訴其他人嘅時候，係同人分享緊呢個信仰，分享緊呢種嘅信心，分享緊呢種嘅盼望，叫到人體會到呢個見證。當佢哋真係得救時，哇！你個神真係真啊！而且透過點啊？神透過我哋好多嘅困難，其實要俾到我哋透將平安傳俾人。喺困難裏邊，點解我哋有平安啊？因為我哋有神。好多人會發覺點解你可以咁安靜？因為我知道裏邊神係冇離開過我哋。嗱，呢個好重要見證，要俾我哋知道，我哋所遭遇嘅係要嚟到榮耀神，嚟到見證。而且當保羅上到米利大島嘅時候，佢繼續去作見證。好多人哇！你俾蛇咬，天理不容啦！呢個梗係衰人嚟嘅，蛇都唔放過佢啊，咬死佢啊！佢就將條蛇甩咗，佢繼續冇事。你哇！歸完俾神，神係喺裏邊藉着唔同嘅際遇，叫到人睇到我哋身上滿有恩典，將榮耀歸俾神。嗱，所以等住今日我喺我哋嘅人生裏邊，我哋有冇把握啲機緣？有時我哋好容易逃避唔侍奉。我記得當我中風後，我有一種深嘅體會，能夠侍奉神唔係必然。唔好成日話，哎呀，我做咗好辛苦，神話咁你休息啦，咁可能呢個時候一更加難過。我哋有冇體會到能夠去侍奉，能夠嚟到經歷呢位神係一個好大恩典？我哋有冇嚟到留意呢？保羅話我哋進入神嘅國，必須經歷許多嘅艱難，呢個係必然。但係乜嘢能夠叫對能經過？記唔記得？我哋因為有主嘅同在，我哋因為有佢嘅同情，我哋更加有佢嘅同行，我哋能夠面對人生好多嘅挑戰。嗱，所以願意咧，我哋透過聽道去反思，世界充滿咗忽如其來嘅紛爭同挑戰。有時唔係你去惹人，人哋會走埋嚟惹你。但係你生活裏邊有冇主嘅保護呢？你點樣得到主嘅同在？嗱，呢個係我哋今日要問。非聖見唔能夠見主。如果我哋一個唔願親近神嘅人，你點知道神同在呢？即係頭先嗰個漫畫裏邊，哎呀神啊神啊，其實神一路都喺度，但係你有冇發現佢同在呢？人生裏邊有時會被出賣、被離棄，世間多的是。有時教會裏邊都有咁情況，呢個好可憐。求主饒恕我哋。
但係你有冇主嘅安慰同鼓勵呢？如果你有嘅時候，你有能力去走。但我想問大家，今日你有冇聆聽主嘅聲音？要重新檢視我哋嘅靈性。第三樣，人生嘅路仍然要前行㗎。未到見主嘅時候，我哋都仲要繼續努力。但係你係咪同主同行呢？定係你自己走自己嘅路呢？你有冇為主做見證？你有冇從主得到力量同盼望呢？所以我哋點樣得到神嘅恩？呢個今日係我哋需要嚟到好好學習。求主你要賜福俾我哋。透過今日，我哋安靜喺神面前嘅聽到，我哋反思生命，讓我哋嚟到喺我哋信仰上邊，我哋好認定嘅，你要堅守呢個信仰。願主賜福與各人。我哋安靜禱告。我哋感謝神，因為你從來冇離開過我哋。你話你與我哋同在，直到世界末了。有時我哋冇嚟到懷疑你自己嗰個恩典，我哋嚟到忽略。但願你讓我哋嚟到去經歷你，係實實在在，讓到我哋歡歡喜地咁跟從你。雖然喺患難當中，讓我哋帶着盼望嚟到等候，我哋嚟到去走過呢啲困難，我哋更加嚟到等候喺你台前得你嘅稱讚，得你嘅喜悅，嚟到叫到主嘅心能夠滿足。願主再一次對我哋說話，我哋等候你，藉耶穌基督聖名，阿門。弟兄姊妹午安啊！咁好感謝林長老啦，喺我哋當中喺一個嘅風雨中啊，為我哋講呢一篇嘅堅持信仰嘅道。弟兄姊妹，我哋能夠喺風雨中一齊嘅敬拜唔係必然，但係上帝咧喺我哋唔同嘅地方嘅入邊咧，嚟到讓我哋有網上啦嗰個嘅處理，能夠匯聚喺神嘅面前啦，嚟到去敬拜神，感謝主。咁咧代表教會咧感謝林長老嘅講道，亦都多謝弟兄姊妹能夠一齊嘅敬拜。咁實在喺當中俾我哋喺7月尾入邊啦，2026年過咗半年嘅入邊咧，一個好大嘅呢一個嘅鼓勵，並且咧勉勵我哋點樣喺風雨飄渺嘅世代嘅入邊，充滿着苦難嘅世代入邊咧嚟到堅持信仰。弟兄姊妹，我哋一齊彼此嘅勉勵向前，感謝主。都請大家咧為林長老禱告啦，佢喺聯堂嘅服侍，並且咧願神賜福俾佢，事主得力。有一啲嘅家事咧請留意，咁呢個係華明堂一啲嘅代表佢哋堂會啦，嚟到同牛頭角堂嘅弟兄姊妹咧嚟到發出嘅邀請一下，感謝神，佢哋咧已經搬入咗新堂啦。咁咧新堂喺邊度咧？就係喺粉嶺聯和墟和睦路9號海聯廣場1樓啦嚇，193號鋪頭嘅。咁唔單止佢哋順利經歷嗰個嘅裝修進入聚會，而家又嚟緊係獻堂禮，都好想咧感謝牛頭角堂嘅弟兄姊妹喎，一直以嚟咧嘅祈禱、紀念同埋支持啦，並且華明堂啦嚟到邀請牛頭角堂嘅弟兄姊妹一同佢哋咧嚟到見證佢哋所經歷嘅恩典，所以誠邀牛堂嘅弟兄姊妹咧喺8月2號，即係下一個主日下晝3點正下，咁咧嚟到佢哋教會咧有一個獻堂禮，一齊同眾主恩嚇，咁咧即係都嚟到係懇賜花籃嘅賀意奉獻俾佢哋堂會啦嘅建堂基金，咁所以咧喺我哋呢個牛堂嘅主日程序表入邊啦，咁我哋已經將個連結咧打喺嗰度，歡迎弟兄姊妹時間出席嘅話咧，就盡快回覆，以便咧華明堂嚟到有安排，好嗎？咁咧我哋真係為佢哋堂會獻上感謝嘅嚇。咁另外咧就係信號弟兄啦嚇個安息禮嘅安排啦，咁願上帝嚟到去紀念一切嘅籌備，並且我哋都為着信號弟兄
嘅家人啊，尤其是佢嘅老伴啊，即係太太。咁太太都係喺翠明堂嚟到聚會嘅。咁紀念蒙麗姊妹嘅一家啦嚇，佢嘅大姐啦、妹妹啦，都係我哋所熟悉嘅。咁為佢哋嘅家庭，亦都為喺海外嘅信號嘅孫啦嚇，佢哋點樣安排翻嚟等等啦。求主安慰佢哋一家人嘅心，扶持佢哋嚟到喺呢個艱難當中咧，主嘅安慰臨到。咁咧，請弟兄姊妹嚟到係去紀念嘅。8月14號晚上咧7點半咧喺紅磡萬國殯儀館2樓福海堂舉行安息聚會啦。咁第二朝早咧上晝9點半咧就會嚟到去出殯嘅嚇，然之後隨即咧就往歌連臣角火葬場火化。咁家屬們咧都好多謝弟兄姊妹一路嘅禱告，請繼續紀念，大家都嘅時間安排啦，希望都能夠去出席，並且咧嚟到去支持佢哋嘅家人。咁我哋嚟到去紀念呢個家庭。咁另外咧就係7月28號啦，呢個星期三晚9點鐘預約大家。咁我哋教會咧有呢個視像祈禱會嚇。咁大家9點鐘處理好晒啲嘢，咁啲入嚟。我都知道有啲弟兄姊妹其實咧喺放工嘅路上咧先入嚟，雖然唔能夠打開個鏡頭，可能係行放工翻緊屋企嘅路上啦，但係都好想同弟兄姊妹一齊去祈禱啊！咁今次咧，我哋有年青嘅阿張倫弟兄咧，會為我主領呢一個祈禱會啦。個題目就係張思嘅家庭或者係婚姻觀。咁我哋四處可能係今年啦，尤其是呢幾年入邊，都聽見有唔同嘅講座啦、文章啦，嚟到去提及 Gen Z 呢一個嘅群，呢一個嘅世代嘅呢一個嘅群體。咁變咗咧，我哋唔單止淨係喺啲講座嘅裏面咧，我哋了解。咁透過嚟緊嘅祈禱會入邊咧，咁我哋都嚟到去紀念 Gen Z 嘅家庭，特別喺我哋當中啦嚇，我哋都有 Gen Z 呢一個嘅時代，即係呢個世代嘅弟兄姊妹喺當中嚇。咁歡迎大家請預留時間，我哋一齊參與禱告，好嗎？好，請弟兄姊妹一齊同我祈禱。慈悲又憐愛我哋嘅神。那位掌管風雨嘅主，縱然我哋喺風雨中，但係上帝你喺當中保守憐憫，使我哋能夠有嚟到你面前敬拜嘅時間。願天父你帶領我哋，叫我哋咧懂得點樣跟住上帝嘅説話嚟到去生活，跟住上帝嘅説話。嚟到去睇見我哋所面對嘅嘢，上帝又俾我哋咧信心加添喺其中，讓我哋知道怎樣嚟到去面對，並且活出美好嘅見證。點樣喺我哋嘅信仰裏面去堅定堅持，叫我哋喺堅定當中，就算風雨飄渺得好，但係主叫我哋能夠站立得穩。主有幫助我哋。讓我哋係堅持住上帝所俾我哋呢個嘅堅定嘅方向，唔望着標竿直跑。主，我哋需要你，多謝你俾我哋咧今日能夠透過一個嘅網上，我哋能夠一齊嘅敬拜。主啊，俾我哋咧喺敬拜上帝嘅裏面，帶住嗰份將我哋嘅心，將我哋呢個人都交託獻上，並且讓上帝你全權嚟到係去引領我哋，主使我哋每一步都能夠充滿着有你恩典。我哋願意主你嚟到紀念華明堂嗰個獻堂禮，賜福俾佢哋喺新嘅地方嘅入邊咧，更加嚟到去為上帝嘅得人。願弟兄姊妹都喺當中興起事主，全教會嘅裏面經歷蒙恩，經歷主為佢哋加添得救嘅人數。願主賜福華明堂，更加求你紀念信號弟兄嘅一家人。上帝讓佢哋喺
當面對失去自己至愛至親嘅信號弟兄嘅時候，主啊，佢哋嘅家人每一個都嚟到係蒙上帝安慰，深深安慰佢哋嘅心，引導住，讓佢哋咧嚟到經歷上帝所賜下嘅平安與盼望。主耶穌，我哋恭敬嘅交託，我哋唔忘記下個禮拜繼續有嘅暑期聖經班，主你繼續嚟到去帶領使用 Chat 嘅弟兄姊妹，能夠點樣嚟到去帶呢一班嘅兒童，建立佢哋，用上帝嘅話語嚟到建造佢哋。主啊，你賜福使用。神啊，叫我一個弟兄姊妹係能夠喺嚟緊呢一星期嘅入邊咧，嚟到係繼續，無論係工作或者喺旅遊中嘅弟兄姊妹，或者係休息中嘅弟兄姊妹，或者喺病患中仍然嚟到去持守着信仰，同我哋一齊嚟到奔跑天路嘅弟兄姊妹。神啊，我哋願意你嚟到去加力俾我哋，與我哋同在，我哋將感謝榮耀全歸俾你。求你嚟到賜福同埋帶領，我哋散開嘅裏面，俾我哋有平安嘅腳步。感謝主，聽我哋嘅祈禱，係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求，阿門。弟兄姊妹好。感謝神啊！多謝大家嘅祈禱，我嘅平安啊喺一個嘅短宣啦、國宣裏面啦，同埋都探望到屋企人。我屋企人都好多謝，都向對我屋企人啊都願意係向牛頭角堂嘅弟兄姊妹問安。咁感謝主，我哋今日嘅崇拜就到呢度結束啦。咁弟兄姊妹記得星期三晚嘅祈禱會，禮拜日主日見，拜拜。